可能令到我哋呢個唔能夠調節嘅心情或者狀態咧，係會反覆嘅。咁我哋所以了解到遇到呢啲情況，我哋會好似左邊嗰個下邊左下角嗰個腦仔咁樣，我哋係會成日都提高警覺嘅，或者我哋咧太過個感受上太強烈啦，我哋會變咗麻木啦、凍結啦，唔想諗啦或者好多時候咧，我哋成日都冇記性啊，有好多狀況咧令我哋明白咗，可能喺呢啲事過咗之後咧，我哋都未能夠調節翻去一個咧平常平靜安心嘅狀態。咁小朋友都一樣，佢哋都會因應遇過呢啲嘅情況，我哋嘅腦仔有呢個記憶。如果有啲差唔多嘅狀況，或者有一啲差唔多嘅回憶，我哋嘅 trigger 有啲嘅誘發起差唔多嘅感覺，呢一個都會令到我哋會翻一個唔能夠調節嘅狀態，好似佢呢個腦嘅仔咁窿晒啦，好混亂啊，好辛苦啊，好艱難啊，想流淚啊，咁呢啲都係唔能夠調節嘅情況。咁我哋作為大人或者陪伴者老師、家長遇到小朋友遇到一個受助者，佢唔能夠調節嘅時候，我哋可以點做呢？原來我哋可以成為佢哋一個外在嘅調節器，意思就係啲咩呢？譬如出邊好熱啊，好熱天氣，或者可能香港你哋我哋嘅夏天啊，澳洲香港其實係寒冬啦，好凍啦，咁我哋都需要暖爐啦，又或者冷氣咧，令到我哋成為一個恆溫嘅狀況。呢個恆溫器咧，即係冷氣啊或者暖爐咧，唔會因為天氣係點咧而改變，佢正正開着咗就令到人OK 啦，我適應到啦。所以一切咧都係講緊小朋友佢遇到呢件事，可能冇咗親人啦，轉咗學校啦，唔能夠再翻去自己屋企啦，或者哇，其實成日都會諗係咪隨時有火燭㗎？可能呢一啲嘅情況裏邊咧，佢唔能夠調節，咁但係當你去同佢相處，你介入，你同佢喺埋一齊嘅時候，你同佢面對面嘅時候，你嘅同在咧，你嘅臨在咧，你嘅聲音一個溫柔肯定關心關懷嘅聲音，其實或者你唔需要講嘢，你純粹係陪住佢，你一個你嘅一個平靜嘅心情咧，同佢一齊咧，都會已經係一個好好嘅調節器，去幫佢知道原來我而家安全嘅，咁佢就可以去到咧最後右邊嗰個效果就係佢可以重新修復，有翻做人嘅目標啦，可以重回翻覺得社交係好事嚟嘅，我係一個安全嘅狀態，而正正小朋友咧，其實喺我哋心理學裏邊咧，有好多成長嘅任務例如可能幼稚園學生佢要學識點樣去揸主意，小學生佢係需要咧透過自己有能力，感覺到有能力，你覺得自己係啦，我係一個有用嘅人，中學生呢個階段佢需要咧得到朋輩嘅認同，佢需要咧達到一個自我肯定，我係有角色嘅，我係有身份嘅。咁每一個階段咧，我哋做成長裏邊咧，每一個階段都有一個任務咧，我哋其實好想去達到。所以喺嗰啲所以我哋係人本身係好想去調節翻，因為我哋好想繼續去做嗰啲任務。但係有某一啲嘅事、某啲嘅壓力，或者有時候個腦仔調節唔到咧，就令到我哋好似失平衡啦。又遇到啲唔如意嘅事咧，就會令到呢一個恢復嘅過程咧變得艱難。好似好抽象咁，一陣間會有多啲例子去幫大家嘅。講翻一啲嘅反應啦，其實咧呢啲嘅反應咧，即係遇到大型事故創傷嘅反應咧，其實應該都舒緩咗㗎啦，去到呢個階段。如果你自己或者咧你所照顧嘅小朋友、年青人咧，仲係持續有我而家講嘅一啲嘅表徵一啲狀況咧，真係要好好留意。可能佢即係上次我知道有講咗啲創傷後遺症嘅情況，可能都係已經聽過，但係好想你留意下有冇持續嘅呢啲嘅狀況啦。咁你要尋求協助。第二就係咧，當去到一啲節日或者一啲我哋叫做紀念日，或者一啲嘢咧係一啲 trigger 一啲誘發嘅情況，都會
好似帶佢哋帶嗰啲受傷人咧重回舊地嘅時候咧，佢有翻呢啲反應咧，可能佢都係需要一啲嘅專業嘅協助，令到佢又去翻一個調節嘅狀況。咁我大約講少少，即係其實分開三個層面啊。當我哋遇到一個咁難消化嘅情況嘅時候，究竟我哋嘅身心社，即係我哋今日冇講靈啦，身心社各方面係點樣有一個其實未調節嘅反應係點咧？咁生理方面咧，好似有啲唔係真係有生理上嘅唔舒服，但係都會覺得肚痛啊、頭痛啊，誒、誒，其實睇個醫生其實都冇嘢即係譬如啱揾到喎，啱可能但係硬係成日頭痛，聽到幾個成日都肚姑娘痛。咁就即其實刻都可能係裏邊嘅一啲唔安全感咧，令到個身體都係覺得，咦，我要受關注啦，你都係理下我啦。其實呢一啲揾唔到原因嘅身體嘅唔舒服咧，其實都可能係一啲心理嘅未調節到嘅狀況咧形成嘅。我舉個例子，可能我以前去處理過一啲小朋友，佢每逢考試嗰日或者嗰排咧都會肚屙嘅。咁如果呢個小朋友佢曾經遇過可能喺今次嘅火災裏邊係受過影響嘅，係啊，你想佢再開遇到一啲壓力，雪櫃一齊睇其實呢一啲到。嘅好，生理嘅咁但係個 表徵咧，chat room 可能會個管理就出現，可能係啲我哋叫做累積嘅一啲嘅壓力。其實佢係好辛係啊，苦，咁所以佢係需要可能咁我透過一啲照開治療去全部人咯，咁梳理。咁我哋要留意。就所有人都睇到啦。然之後咧就係一啲倒退行為，可能都聽過，以前你聽過唔同嘅人講過，但係我哋都睇到，如果呢個小朋友佢喺呢個誒，年齡嘅唔覺啊，階段咧，你可能係已經唔應該再係啦係啦瀨尿嘅，係啦，你啲咪唔應該大聲啜手指，佢已經戒啲啊，咗好耐，但係佢有翻一啲倒退行為，都證明到佢呢一刻唔安全。透過呢啲嘅行為，翻去以前比較細個，佢曾經安全嘅一啲嘅階段咧，去重新想自己感覺翻安全，我哋叫做咧，佢想舒翻自己，佢想自我咧有個安撫喺裏邊。咁呢啲倒退行為咧，我哋都叫做係要好留意，一定要去揾一啲專業嘅幫助嘅。咁同埋容易攰啦，其實我哋壓力嘅時候都容易攰。但係如果咧累積得太多，咁嗰個壓力嘅反應咧，會有一啲長期對於我哋心情嘅壓力咧，係會有好長遠嘅影響嘅。如果驚嚇反應就係、可能佢好容易好敏感、好受驚嘅。明明係正正常常都係搭巴士啫，但係聽到一下聲響或者聽到一啲誒一啲救護車聲，佢就即刻好同平時唔一樣啊，好驚嚇啊！咁呢啲都係其實佢裏邊都有啲壓力發生緊喎。咁所以我哋做家長啦，我哋做前線啦，可能你留意到佢咧，我一陣間會講一個咧恢復嘅三部曲。咁你可以做啲咩咧？當佢有呢啲反應，第一步有一個急救先。如果都真係持續或者見到佢成日都有呢啲狀況咧，咁就要揾專業人士。但係你都可以做一啲嘢去喺嗰刻幫佢舒緩少少嘅。好啦，第二個層面就係心理啦。咁我見過即係我以前嘅工作就係可能小朋友佢突然間冇咗個親人，係可能係醫學即係醫療上面，可能佢即係特別係近來有啲 Covid 嘅，即係呢段時間有啲 Covid 嘅 case 啦，可能係本身健康嘅一個小朋友一個姐姐哥哥細佬妹，但係可能佢有一個即係嚴重啲嘅 Covid 嘅新冠嘅狀況，令佢好短時間就離開世界。咁呢啲小朋友咧，都好似今次大型事故咁樣，點解咁突然間？明明安全嘅，明明係健康嘅，一個病嚟就拎走咗一個生命，點解會咁㗎？我以前都處理好多呢啲突發嘅即係有親人離世嘅一個狀況。咁呢啲小朋友咧，或者係成人都好，佢喺心理層面咧都會有一啲持續嘅反應，因為佢未消化到件事，可能佢會好容易好敏感、好焦躁啦、好嬲啦。有時候佢未必係真係好想對你發脾氣嘅，但係因為佢裏邊其實未安頓到以前嘅事，佢未能夠咧喺呢啲嘅事件裏邊梳理到，所以咧好容易就好敏感。其實都係對於佢裏邊咧有好多傷害可能未處理到嘅一個反應嚟嘅。好容易好嬲、好焦躁，咁大人細路都會有呢個情況。第二就係咧，好強烈嘅自責。其實喺一啲即係喺我哋喺哀傷輔導或者去協助
大人小朋友咧去面對一啲創傷咧，其實自責咧係可以好長嘅一個影響。我意思就係咧，可能佢已經冇頭先講好唔開心啊，成日流眼淚，但係咧心裏邊怪自己冇做得好啊。如果我當時唔係咁，誒我婆婆就唔會走啦，細佬就唔會咁啦，貓貓就唔會留喺屋企啦。有好多反覆嘅自責係好長時間，有啲自責，有啲親人可能佢自責，可能係以年計，佢都解唔開啊。其實我係咪應該嗰刻咁？所以呢一啲嘅自責咧係會持續咁樣咧，令到嗰個小朋友或者大人咧係有一啲壓力，令到佢唔能夠如常咁樣去好自由、好灑脱咁樣生活。即係頭先講嗰個人生任務咧，佢就專注唔係好到啦，因為佢都冇咗嗰種信心。而其實本身自責係好嘢嚟喎。本身點解咧？因為我哋好想從錯誤中學習，錯而能改啊嘛，係好嘅喎。我今日miss 咗班飛機，錯失咗，我就下次學識預計好啲。但係如果嗰個自責係太過唔合理、非理性嘅，更加其實係有，其實事實上有好多嘢我哋都唔能夠控制。其實係呢個係咪做人即係生老病死又好，我哋好多嘢都喺我哋控制範圍之外。其實原來要承認自己咧冇呢個控制嘅能力或者權力咧，係困難嘅，係需要可能對於生命有好多理解咧，慢慢先能夠做到。咁所以自責咧，其實係帶嚟恢復呢一條路咧，係好多荊棘、好多阻攔。咁所以當我哋去了解小朋友，了解咧呢啲受過傷嘅或者失去親人嘅一啲嘅受眾咧，我哋可能有機會去明白，佢講到其實有啲咩佢覺得係後悔嘅，有啲咩係覺得佢如果可以做翻，佢就覺得自己應該點點點。咁如果能夠聽到呢啲背後嘅意義原來都係為咗好愛呢隻貓，好愛呢個親人，好珍惜曾經有過嘅家。咁其實呢啲嘅聆聽咧，都好幫到呢啲自責嘅人終於有人聽到。我最心底唔想話俾人聽嗰種控訴，有人去明啊。咁呢個自責其實係呢一個階段咧，依然都會出現，甚至之後如果係一個埋藏心底嘅對自己嘅控訴咧，其實真係好需要被明白咯。係啦，咁以下講嗰啲，譬如感覺唔真實啊、焦慮啊、唔合理嘅恐懼咧，開頭會多啲嘅，但係咧喺假以時日之後咧，其實係呢個階段應該會減少。但係咧喺小朋友嚟講，好特別嘅位咧，就係譬如感覺唔真實成日都會問翻家姐幾時翻嚟啊，妹妹幾時翻嚟啊，婆婆幾時翻嚟同我玩啊。開頭係多好多但係有啲小朋友咧係之後先至發生。點解咧？因為原來每個小朋友係隨住佢嘅年紀咧，佢對於死亡，對於一啲嘢原來永遠唔再見呢一個概念咧，係會隨住年紀咧而慢慢理解得更加清楚。俾個例子可能喺幼稚園嘅學生，可能3至5歲嘅小朋友，佢對於永遠失去係冇呢個概念嘅，好少。可能即係所以佢哋會中意迪士尼即係中意一啲即係童話啲嘅，因為咧永遠都有好嘅結局嘅，佢哋心裏邊係未能夠容納到太多悲傷即係啲好唔開心結局嘅暫時佢哋嘅世界係比較簡單嘅。所以我有個小朋友，可能佢係好短時間之內冇咗哥哥啦。佢嗰時佢4歲，3歲幾4歲就嚟4歲，仲有2個月生日。咁佢嗰時唔係好理解，可能我哋都係用咗好多佢嘅繪本去明白嘅方式去俾佢知道咧。生老病死人會喺 BB 出世會有離開嘅一日，好似有4季一樣，有春夏秋冬有變化。開頭佢都明原來一個有生命嘅身體，因為病痛帶走咗，變咗冇生命嘅情況底下咧，就係佢可能冇心跳唔會再食嘢。咁呢啲佢喺個層面上佢都喺個理解層面上面咧，喺嗰刻都講到出嚟嘅。但係佢硬係成日都會問婆婆幾時翻嚟同我玩哥哥幾時再嚟會用翻呢張書枱呢
呢個比較細嘅小朋友咧，佢係會重複咁樣去問呢啲問題，因為對佢嚟講未消化到。但係呢個4歲、3歲幾4歲嘅妹妹，佢到佢入咗小學咧，突然間有一日，佢媽咪同我講，佢突然間大喊啊！佢突然間意識到婆婆真係唔再翻嚟啦，佢就喺度喊。哇！跟住原來小朋友會隨住佢已經進入小學階段啦，佢嘅理解咧係真係知道原來死亡就係佢永遠都唔翻嚟。哇！突然間佢意識，雖然以前已經好清晰咁樣俾佢明白過，但係原來咧喺人生嘅唔同階段要理解。佢愛嘅，佢掛念嘅係永遠唔會翻嚟，佢嗰種痛咧係會突然間隨住呢個理解而翻嚟，咁其實都係健康正常，因為起碼佢越嚟越消化到件事，但係嗰種情感係會再刺痛咯。咁但係我哋作為家長，作為前線，我哋要做嘅就係明佢係啊，你感覺到好傷心。我哋真係好想再見到婆婆。婆婆中意婆婆同你玩，婆婆煮嘢俾你食，煮個俾你食嘅嘢，你好中意，你好掛住。我哋就去明白去理解佢，然之後我哋可以一陣間都會講多少少點樣幫佢去懷緬呢一個佢咁愛嘅人咧，懷緬呢一個佢咁珍惜嘅校園生活咧。究竟呢啲嘅冇咗嘅嘢，其實對佢嚟講咩意義咧？一陣間會講多啲。咁所以感覺唔真實係會隨住年紀漸長咧，就會有唔同嘅反應咁樣咯。咁係啦，咁係啦，咁嗰啲情緒反應咧，都係會去到呢個階段，其實應該要減少咗，但係可能隨住一啲 trigger 咧，就會翻嚟，可能係哦好掛住學校嘅聖誕聯歡會，或者新年係喺我曾經嘅生活過嘅地方，以前係點過，可能嗰種哀傷會湧現。行過嘅地方會可能去翻嗰個火車站，會令到你傷感嘅。咁呢啲都係或者會焦慮嘅，或者佢我都係突然間諗翻個畫面喎。咁如果持續有呢一啲嘅情況咧，咁都係要多加留意，係咪有啲近來嘅壓力大咗，令到你過去接受唔到嘅事咧，又成為咗一個困擾咧，一個艱難咧。係啦，咁攞死亡嚟開玩笑，或者係譬如我應該好傷心嘅，但係我就喺度笑，死咗啦，等佢死啦咁。其實喺可能小學階段，甚至年青人，而家應該呢個階段少咗，但係可能佢哋都會即係想解釋一下就係佢哋都會點解佢哋咁做咧？係咪因為佢哋好唔尊敬即係唔冇禮貌咧，唔尊敬咧識時務咧？咁當然佢哋係未成熟就會亂講嘢啦。但係其實咧，我哋要留意佢哋暗藏住嘅就係咧，佢哋唔知點樣處理呢啲咁哀傷嘅嘢。其實年青人小朋友咧係好怕呢種心嘅痛嘅，心痛或者太過嘅頭先講過啦，太過唔開心嘅嘢咧，佢哋會想逃避離開同埋迴避，其實都係啲正常嘅保護機制嚟。咁但係有啲小朋友就會選擇咗用開玩笑啊、搞人啊、整蠱人，其實就係一種我想做啲嘢去處理不安，有嘢做好冇嘢做啊嘛。咁有時做佢最熟悉嘅係咩啊？小朋友就係搞笑咯，做啲唔合意嘅嘢，但係其實就係呢樣嘢令佢舒緩到嗰刻。其實我唔想諗啲唔開心嘅嘢，我唔想諗啲震驚嘅嘢，我唔想翻返個場景。咁我哋都可能多一層多個角度俾家長同埋前線嘅老師啊同工去明白，有時小朋友開玩笑做一啲唔合意嘅嘢，其實佢係一啲不安嘅一啲嘅反應反射。咁我哋都可以做咩咧？我哋就係可能第一啦，唔好太過怪責佢啦。即係嗰刻佢太大反應，你又唔啱啊！即係可能鬧到佢覺得即係佢其實佢都有內疚感啊！我做錯咗，我係唔好人啦，我係一個衰嘅小朋友。即係我哋唔係想佢咁，我哋想佢學一個合宜嘅方法去處理佢嘅不安啊嘛。咁所以我哋就第一唔好太過責備佢啦。同一啲小朋友佢可能問太多問題，或者即係佢做一啲情緒相反嘅嘢，我哋都盡量用一個平靜嘅心情去問哦。呢個你揀咗用呢個講笑嘅方法，但係其實呢件事唔可以我哋講笑。你好平靜，好
堅定嘅態度，呢件事唔可以攞嚟講笑啊！但係睇得出可能你唔知點樣處理而家睇到啲咁慘嘅事，或者睇到啲咁激動嘅嘢，你唔知點算好。哦，我明白我哋可能要學其他方法去表達你而家唔知點算如果你誒誒見到啲慘嘅事唔知點算不如咁啦，你去攬下個枕頭啦或者你飲杯水啊，你可以去建議去做一啲佢做到嘅嘢不如你寫低畫張卡我哋可以用呢啲方法幫小朋友去處理一啲嘅不安。係啦，咁喺社交層面啦，咁其實而家呢個階段咧應該冇咁即係應該恢復多咗好多可能社交，即係可能佢對人係有翻興趣對於佢本身中意打嘅波會去翻做呢啲本身佢中意嘢會做翻但係如果佢都係好沉鬱嘅，好唔係啦，好唔提唔起勁嘅，咁都係即係喺社交上面都係成日都會有一個攻擊嘅行為，其實都可能係代表緊咧佢嗯未係好處理到佢嘅不安。另外就係咧好固執嘅小朋友，我可能你都聽過一啲高敏兒咧，佢本身對於聲音對於改變咧好敏感嘅，好想啲嘢咧係可以預計嘅。咁如果佢哋本身高敏兒，又遇到一啲咁大壓力、咁難接受嘅嘢咧，可能佢呢個固執係會持續嘅，因為佢未解開有啲咩令到咁突發嘅嘢發生，佢就拿得好實嗰種，我要透過控制，譬如我嘅爸爸媽媽，我嘅照顧者，我就攞到嗰種安全感，因為佢控制唔到嗰啲大件事啊嘛，但係佢控制到嘅就係我發脾氣，我要媽咪理我。咁其實都係一啲受咗壓力底下咧，我哋會見到小朋友喺透過同人嘅關係嘅一啲未調節到一啲未係好平靜嘅反應，你知道其實佢好似對呢件事咧都係耿耿於懷。所以我哋講完一啲嘅反應嘅時候，頭先有講過一啲 trigger 觸發點啦，咁所以我呢一度都唔多講嗰啲觸發點，即係節日一啲聲音反而要講咧，如果小朋友因為呢啲嘅事件，或者佢平時都成日表現不安咧，我哋需要做嘅咧就係多啲事前嘅預告例如佢明明禮拜六一定會去飲茶嘅，同屋企人今日改咗喎，可能係因為嫲嫲有嘢做，佢需要覆診咁樣啦，假設咁我哋要唔好話轉咗地方，轉咗第二個節目，我哋唔好期望佢哋咧即時去即係轉節目係冇問題嘅。呢啲可能受過壓力嘅小朋友咧，佢要去轉變咧，係需要一啲預告去幫佢咧我知道發生咩事，我就可以咧預告到預計到係點樣嘅情況，所以一啲預計同埋俾一啲選擇權。一陣間 Doctor Yuen 會講多少少點樣去俾一啲選擇啦，俾一啲掌控感，咁留翻俾阿 Doctor Yuen 講多啲。但係我哋呢啲嘅預告同埋講清楚我哋而家安全啦雖然佢經過嗰個火車站，佢有一個感覺係好緊張但係我哋而家安全嘅。我哋今日喺呢度嚟呢度做乜嘅？俾一啲實際嘅令佢知此時此刻係做啲咩咧？令佢同過去一啲嘅畫面咧定立一啲邊界。我唔再喺個畫面，唔再喺嗰個情況裏邊啦。所以當我哋去了解一個大人小朋友點樣從一個大型事故哀傷咁傷感失落喪失嘅裏邊咧，去能夠去復原咧，其實你會好似見到一條路徑咁樣嘅。去由一個舊世界係點咧？舊世界係所有嘢都安全，一切嘢未發生嘅。嗰個大型事故未發生，可能未必係今次嘅事故，可能係誒誒有啲小朋友係受到個創傷係咩？可能屋企突然間搬屋啦，突然間搬學校啦，突然間有親人死咗啦，又或者係誒係啦，遇到可能係屋企有離婚嘅情況啦，爸爸媽媽唔再愛對方啦，或者係有家暴發生過，呢啲創傷事件都係可以喺呢一個即係地圖裏邊咧去理解小朋友係點樣復原嘅。所以喺呢啲離婚轉變發生之前咧，佢嘅世界咧都係覺得安全嘅，大人咧保護到我嘅，大人唔變嘅，一家人係齊齊整整嘅，所以佢嘅身份咧
就係無憂無慮嘅小朋友，唔需要擔心。但係呢件事發生咗，個轉變確立咗，佢嘅世界觀咧就即係對於個世界係咪安全一啲嘅信念咧就開始改變啦。佢嘅感受上就係呢啲嘢失控㗎，唔到我控制㗎，我就驚啦，我唔知啲嘢係點啊嘛，佢驚啦。有啲小朋友可能係轉換譬如升小學都會有呢個情況，因為對佢嚟講，啲嘢原來係咁嘅，佢冇一個足夠嘅心理準備。咁佢嘅結果就係咧，佢本身覺得安全嘅連結就會斷裂啦。佢原本覺得爸爸媽媽係永遠喺埋一齊，我哋可以住喺屋企，呢一種安全感嘅連結就會斷裂啦。斷裂嘅時候佢會點啊？就頭先嗰啲失調啦，佢唔能夠調節嘅狀況就會出現啦。因為我唔能夠再依賴我覺得可以相信嘅嘢啦，我就會變得都係唔信唔過啦。咁嗰啲反應就出現啦。咁我哋小朋友會點樣邁進？要繼續前進嘅時候點算咧？頭先講嗰啲人生任務要繼續前行噶嘛，其實就係透過一陣間我講嗰三部曲，會協助到小朋友復原嘅路裏邊冇咁艱難。其實每個人都會復原嘅。你見到自己喺呢件事上面咧，都冇開頭咁成日望住個電話睇下發生咩事。我哋已經平息多咗，但係喺呢條路裏邊咧，頭先講過啦，會有反覆啦，會諗翻起有啲嘢冇得翻轉頭，係有好多傷感。咁所以去到新世界嘅時候咧，應該要發生嘅係咩咧？就係人應該係佢嘅信念咧，應該會轉變為世界係有危險，但我有能力去面對，係啦，即係人係會從壓力去到韌力，去到一個新嘅藍圖嘅時候咧，係應該有新嘅信念發生嘅。雖然我上次唔知點樣去做，但係今次我知啦，我已經做足咗措施，我已經理解咗件事係點樣。新嘅身份就係就算冇咗以前間學校，冇咗舊世界嘅嗰啲我值得本身好好重視嘅嘢，但係我都可以生存到，我都適應到。我嘅身份就係咧，我其實係有能力嘅，對自己應該有多咗一種堅韌啊，多咗一種睇法喺裏邊嘅。咁所以喺呢個新世界適應咗、調節咗之後嘅新世界嘅可以做嘅就係咧，就會想攞翻啲選擇權啦。即係相信，即係多咗個信念就我其實都有得揀嘅。所以去到由舊世界去到新世界，係中間我哋大人可以做啲咩，或者陪伴者去做啲乜嘢咧？第一步我哋講三部曲咯。第一步我哋要了解呢啲嘅創傷、壓力、突發事件咧，其實最影響頭先講過啦，我哋個腦仔啊嘛。個腦仔發生咩事咧？點解我已經同佢講過好多次啦，唔使驚㗎，我哋安全啊！我哋嘗試咧用一個理性咧去幫小朋友去理解，其實而家唔使驚㗎啦，所有嘢都冇嘢喎，但佢依然都咁驚，依然都咁固執，依然都信唔過咧。點解咧？你會見到左邊呢個圖嘅左邊咧，其實原來咧我哋遇到創傷嘅時候咧，我哋好多時候係由下而上咧。去對呢啲嘅情況有一啲情緒反應咧，係由下而上，即係意思就係點樣咧？就係其實我哋本身個腦仔係分開三部分，最紅色嘅部分咧就係我哋最原始，我哋係覺得有啲嘢驚，我哋就走。頭先講過嗰個防衛機制啦。咁中間嘅部分就係情感嘅部分啦。最綠色嘅部分咧，最想介紹俾大家聽就係小朋友可能去到都唔係小朋友，去到廿幾歲咧，開始綠色嘅部分先至完整嘅意思係啲乜嘢咧？就係嗰個理性啊，可以自我控制啊，可以理解晒好多嘢，去做一啲判斷啊，呢個係綠色嘅部分。咁但係當我哋遇到驚嚇、遇到受驚嘅時候咧，我哋好多時候咧都會去翻我哋最原始、最本能嗰個反應，就係遇到嘢就驚就走，遇到狗吠，我驚佢咬我咪走咯。咁所以當我哋要陪伴小朋友，佢有一個受驚嘅反應，佢調節唔到嘅嗰啲反應，我哋應該由下而上咁去陪伴。意思就係點咧？我哋就要同佢有一個共同嘅調節。喺第一個簡報我有介紹過，但我而家咧就講其實要共同調節，即係意思咧幫我哋做嗰個調節器。我面對住佢嘅時候，點樣佢好驚啊？失控啊？想發脾氣啊？喊啊？成日都嗌你好唔安全啊嘅時候，我哋大人可以做啲咩咧？我哋就係可以做嗰個調節器，
要有呢四個 S。多篇會講四個 C，咁我講一個希望好即係比較簡易俾你知道咧。只要我哋呢個調節器，我哋呢個冷氣、呢個暖爐擁有呢四樣嘅條件咧，呢四個 S 咧，咁我哋就已經做得到。有時唔關我哋咧講啲咩説話，我應該講啲咩合意説話，我應該做啲乜嘢，反而咧我哋本身呢個暖爐或者呢個冷氣咧，有冇呢四個功能喺裏邊？係最重要嘅，即係唔係變頻嗰啲啊，即係真係內在功能。第一咧就係我哋要帶俾小朋友嘅安全感，safe 係啦，第一個 S 字 safe。呢種安全感係點嘅咧？就係你陪住佢啦，你同佢一齊啦，你俾佢知道而家個環境咧唔驚啊，調翻轉咩係唔安全咧？成日都大聲鬧佢嘅，成日都家嘈屋閉嘅，或者係嗰個環境係唔能夠預計到嘅。可能係可能一個課室裏邊咧，可能嗰個小朋友唔係你鬧佢，你鬧緊另一個小朋友，係大聲啲嘅啫，佢都會覺得好驚，佢唔安全，所以呢個係相反例子啦。所以當佢調節唔到嘅時候，你成為佢第一個 S，就係俾多個安全感，佢能夠預計，佢能夠咧喺你身上知道，其實呢度安全嘅，唔應該咁驚嘅，你要有呢一種安全感俾到佢。第二就係咧，你要俾佢覺得被看見。咩叫被看見咧？你見到佢嘅喎，你明白呢個小朋友係存在嘅喎，唔係咁簡單。小朋友點樣感覺到自己嘅存在感咧？係當可能佢係驚緊，可能佢係擔心緊、不安緊，佢係唔開心緊。你可以話俾佢聽，哦，你而家唔開心啊，你而家好驚啊，你好想婆婆翻嚟同你玩，不過唔得。你明佢啊，裏邊其實咧係掛念啊，你接受佢，你知道佢而家係掛住婆婆係得喎，點解唔得啫？我哋每個人都可以掛住我哋珍惜嘅嘢，我哋愛人啦，係咪？所以呢種存在感，你點樣俾到佢咧？就係你你係接納同埋明白，你都講得出啊。其實你而家係咁嘅，哦，可以嘅，我知道佢被看見，佢嘅感受，佢真實嘅自己咧係被重視嘅，係喎。原來咧要預設到下堂換咗老師喎，你好想知道，你好想預計，你俾佢知道咧，其實咩對佢嚟講重要，你講得出，幫到佢有存在感。第三，放鬆感。咩時候唔放鬆咧？就係頭先講啦，個環境唔安全啦，但係同一時間你本身自己係咪一個平靜嘅狀態咧？我喺第二個簡報問啊，你隻腳穩唔穩陣啊？定係其實你自己都孭咗太多壓力喺身上邊？你本身咧自己都係好唔穩妥，你自己先穩妥，你同你嘅另一半有好嘅溝通，你哋都係彼此去穩妥，你哋個關係係根基穩妥，小朋友就會覺得啊，我可以放鬆，我可以喺度咧鬆懈，唔係唔鬆懈，鬆懈就好似好屁咁，我可以喺度咧唔使擔心，唔使成日都諗啊幾時又要走火警啊，我幾時又要轉換環境啊，佢可以咧喺你同埋呢個家庭環境裏邊咧，得到一種放鬆感。所以你自己要首先唔掹緊，先穩妥。好啦，第四就係咧安心感。安心感同安全感有咩唔同啊？其實係有唔同嘅喎。安心感就係當一二三都存在，係啦，小朋友好知道咧，你喺佢身邊俾佢安全感啦，存在感、放鬆感，佢咧就能夠安心出去闖啦。頭先講過咧，人生任務，其實小朋友本身係適應力好強，佢韌力好強，但佢需要有一個安全嘅 base、安全嘅堡壘。佢知道咧，當佢出去闖，翻嚟有飯食嘅，翻嚟咧有溫暖嘅，翻嚟有人陪伴去分享成果嘅啊，唔係淨係成果，有人翻嚟咧翻到屋企咧，翻到去你身邊咧，有人去分享佢唔掂嘅，今次冇嘗試失敗，咁啊再嘗試成功，所以嗰種安心感係嚟自我翻嚟得唔得㗎？我係咪無論我幾時翻嚟，你係咪都喺度㗎？呢種係安心感。所以呢四個 S 係你作為家長，你作為教師，你作為同工，你可以俾到小朋友喺佢失調，喺佢唔能夠調節嘅時候，
其實我哋喺遊戲治療就會做好多呢個嘅工作，去幫小朋友得到呢四個 S 感啊。另外，第二、第三部曲其實都係好重要，無論係大人小朋友都好。第二點解咁重要咧？我哋叫 making sense，可能即係中文就係佢點樣理解消化一件事。經過咗呢咁多個月咧，其實小朋友應該都有一個版本去理解點解突然間咁大火，點解我會冇咗一啲咁重視嘅嘢。佢應該得到嘅理解。如果佢從來冇被好好咁樣喺佢嘅歲數啊，喺佢嘅層面裏邊被解釋一次咧，其實婆婆真係離開咗世界，我真係唔能夠再翻去呢屋企，冇一個好好嘅解釋咧。其實佢 make sense 唔到件事，佢理解唔到咧，可能佢就永遠棘住喺個位。例如小朋友重複去問一個問題，點解嗰刻唔救咗貓貓先啊？點解佢唔救咗伊動先啊？可能佢哋會對於拯救嗰個先後次序有疑問，佢唔能夠理解呢個部分，可能呢樣嘢咧就成為佢每一次諗翻呢件事棘住嘅位。咁呢一個 make sense 唔到、理解唔到、消化唔到嘅部分咧，其實就係會令到我哋嘅復原變得艱難。但係事實上有好多嘢都未必有得解釋可能好多不幸嘅事。所以當我哋去面對小朋友，我哋盡咗我哋，我哋只需要盡我哋能力，誠實，用佢哋嘅語言，用佢哋能夠明白嘅嗰個嘅程度去好好解釋一次，重複，同埋唔好怕佢哋問問題，其實已經幫到佢哋咧，知道我未搞清楚都可以繼續有地方去問，係啦，即係意思就係我唔使自己打困籠啊，係咪啊？其實遇到困難，遇到唔理解，最緊要有人陪啫嘛，有人陪自己理解唔到，點解要咁殘忍，係真係唔知道，所以我哋陪佢去 make sense 一啲佢唔知理解一啲佢未理解到嘅嘢，可能假以時日，頭先講嗰個例子，可能佢呢個妹妹去到6歲7歲，佢開始理解咯，咁可能呢個過程好需要人去明，唔係小朋友嘅錯，佢唔能夠去明白，只不過佢需要多啲時間，同埋需要你去俾個四個 S 佢。好啦，第三部曲就係 make meaning。頭先講過，其實可以用下一個 PowerPoint 去解釋。當我哋冇咗一啲好重要嘅人啦、寵物啦、家園啦、財產啦，唔能夠再做翻一啲我哋喜歡做嘅嘢，呢啲嘅失去咧，其實背後嘅意義唔係淨係一個人、一個寵物或者係一個地方咁簡單。原來咧當中有好多意義咧，好似係一個身份啦，一個信心啦。對頭先講嘅信念就係對世界安全信念啦。冇咗一啲朋輩嘅支持啦，因為可能成個學校轉晒啦，佢原本玩開嗰個角落冇咗啦。佢嘅夢想啦，可能呢啲嘅失去咧，背後其實代表緊一啲意義喺背後。我哋要去理解、去明小朋友，即係所以當佢好掛住婆婆，佢好掛住以前學校，我哋可以我哋唔係話都過去咗啦，咁唔好諗啦，而家溫好今次書，我哋盡量擺時間俾小朋友去明你最掛住婆婆啲乜嘢啊？你掛住舊學校啲乜嘢啊？如果你可以再翻去，你最想做啲乜嘢啊？我哋要幫小朋友咧去講出或者去表達出，其實呢啲嘢背後嘅意義係啲乜嘢？所以我哋我同德菲醫院嘅團隊咧，即係點解要做遊戲治療咧？玩幫到啲咩咧？原來小朋友頭先講過，佢哋語言未完全成熟嘅時候咧，玩咧幫到佢哋去表達佢裏邊最深處同埋講唔出嘅一啲感受，同埋頭先講嗰啲意義，同埋理解唔到嗰啲不安嗰啲部分。因為玩其實係小朋友最天然嘅語言，而玩具係用佢哋用玩具去做文字喎。點樣去解釋咧？譬如你見到呢四幅圖啦，下邊咁我哋最右邊去講起原來我哋喺遊戲治療裏邊，喺遊戲室裏邊咧，我哋小朋友係會透過啲畫作原來呢個小朋友去失去咗爸爸，佢其實好細個就3、4歲到嘅啫，佢就會透過咧求救喎，話 help 喎，救命啦！都想咧俾人知道，原來要有人聽到求救，好想有人救佢。可能呢一啲嘅心情冇人救，求救嘅心情咧要畫出嚟，所以
畫畫啦，用藝術咧，都係一啲佢哋去表達嘅方法。佢哋未必3歲講唔出，我好想有人知我內心咧好唔開心，佢好少咁講。但係原來畫畫可以幫到佢，我哋由佢治療師經過一啲訓練去幫佢去明白佢。右邊第二幅圖畫撞車咁點啊？好多小朋友咧，佢經過一啲壓力啊，或者啲大型事故啊、啲創傷之後咧，佢會透過呢一啲交通意外啊嗰啲好不幸嘅場景喺個遊戲室度玩，然之後佢會做啲咩？當我哋明佢，哇好突然啊，好難接受喎、啊，點算啊？被困啦，咁我哋回應佢，佢原來會擺一啲救護車啊、消防車咧，去幫自己解困，佢唔能夠翻去個場景。救翻佢想救嘅人，但係原來喺遊戲室裏邊，佢可以有控制地去重演呢個情景咧，然之後得到被救，可以重寫、重新去改寫個結局，對佢嚟講都係一個舒緩。哦，原來我喺現實生活中做唔到，但係咧，我喺我嘅世界裏邊咧，我嘅心願啊，我起碼講到出嚟，用遊戲去表達到出嚟。然之後左邊嗰兩幅圖畫咧，主要就係好多小朋友係透過一啲照顧啊、公仔啊、娃娃屋啊，即係 dollhouse 啊，可能去表達翻、玩翻一個咧佢以前好掛住嘅一啲嘅生活嘅場景，又或者去有小朋友可能佢冇咗媽咪不幸咁樣媽咪離世，但係佢好掛念咧被媽咪照顧嘅一啲片段，佢會透過自己去照顧一個 BB，然之後咧去表達嗰種我其實好想有人照顧，我好掛住呢種幸福感。所以喺遊戲裏邊咧，佢哋重新俾人哋頭先講嗰4個S 就可以做到晒啦，被明白、被看見，係啦，亦都嗰啲嘅安全感、安心感咧，就喺嗰個地方咧再次去重建咯。咁所以即係簡單去講，喺嗰個藍圖由左邊舊地方、舊世界去到新世界，其實你嘅陪伴譬如一啲專業嘅介入，係幫到佢哋重新去穩定佢哋自己，可以重新咧去處理佢一啲未消化到嘅一啲創傷。第三就係重新整合翻我嘅世界，其實都係安全嘅。所以喺我哋面對小朋友嘅呢啲嘅哀傷嘅時候，呢啲未調節到，甚至我哋自己喺嚟緊呢一年，其實都有好多情況，可能都撩翻起我哋裏邊未平復嘅心情。我哋都需要咧有一個過程，由舊世界去到新世界。所以喺我自己今日嘅講即係呢個 PowerPoint 最後想帶出嘅咧，其實我哋要過渡到呢一個艱難嘅時間咧，我哋好需要有啲自我嘅慈悲啊！咩自我慈悲咧？係咪佛教啊？咁其實咧，自我慈悲就係我哋去用一個最柔軟嘅心去面對，其實我哋係有限制，我哋的確係喺一啲困難裏邊，其實我哋可以做嘅嘢好有限。同時間意識到其實自己嘅能力有啲能力去培養，其實我哋都有能力去培養一啲幸福感同埋韌性，所以我哋係有唔得嘅部分，亦都有得嘅部分。我哋嘗試原諒自己唔得嘅地方，原諒呢個世界唔完美嘅地方。同時間咧，我哋都慢慢去重新去整合其實我哋都有自己嘅復原嘅能力，重新去建立幸福感嘅能力，我哋自我能夠去照顧到自己，我哋就可以帶俾小朋友其實世界都應該有希望㗎。其實我哋可以復原㗎，我哋可以重新去行呢條路嘅。係啦，我今日嘅講座就去到呢度啦，就將時間直接交俾袁博士啊。咁好，多謝啊！阿劉觀良有冇補充啊？或者有冇其他宣佈啊？冇冇冇，咁啊都好哦好精彩嘅分享。咁而家直接交俾袁博士啦，亦都係啦，，OK OK OK 咁啊。OK，好，多謝多謝多謝。